Hello，喂咩啊？係啊，你呢邊做咩啊？冇啊，翻個 studio 啫嘛。可唔可以跟你上睇下咧？好啊，好啊，好啊。一開始係潮流記者，跟住就開始有寫專欄寫書嘅。有一段好長嘅時間其實有做網台嘅，跟住就開畫廊啦。今天就係一個 podcaster 策展人。不華奇就係最初寫嘢，估唔到一個打工要用嘅名，輾轉間沿用咗10幾年咯。其實好笑嘅，最初係入咗會計師樓做嘅。咁我係讀經濟呢，咁要做會計師呢，就要讀一個 conversion course。點知我讀嗰個 course 嘅時候呢，就已經滑鐵盧出咗事啦。咁嗰個會計師樓就話：喂，其實不如你諗下啦，好似你都唔係好適合呢度。我諗係好我嗰個年代，即係嗰陣時都仲諗緊，唔知讀乜啊 business 啦、econ 啦，好似係最大路、最係香港人喺外國翻嚟香港最 mainstream、最簡單、最冇出錯嘅嘢。我會計啦，做唔到律師、醫生，做唔到 ibank， 會計好似聽落去 make sense 喎。俾人勸退咗之後，我報咗好多份工。冇一份工肯見我，直到隔咗好耐，唯一一份工叫我去見工嘅就係呢本雜誌。咁我心諗係呢份㗎啦，你冇得揀啊！咁一做就嗰份工做咗2年咯。好多嘢都好機緣巧合嘅，本身其實佢真係一隊足球隊個名嚟嘅。咁係一班朋友畢咗業覺得喂好苦悶啊，好枯燥啊。咁於是佢踢波，咁踢得多就搞隊波啦。咁於是乎就將過往大家集排軍嘅，你又帶個 friend，我又帶3個 friend，有個 friend 個表哥，咁一紮唔係好關事嘅人，跟住就諗翻起大家踢完波食宵夜講嗰啲趣事，就綜合咗2個故事，就係緬甸同精工，就變咗緬甸精工。起初都喺 Instagram 度 post 下一啲無聊嘅嘢，即係都唔係講緊場波，可能係講緊個球員穿咗窿嗰對襪咁樣，就大做文章。咁後尾又係開始發現，咦，原來呢啲嘢有人睇喎。咁寫下寫下，其實根本脫離咗對波，就變咗做一個 meme page 咯。跟住又無厘啦，又同尹光合唱嗰首歌啊。所以我覺得係一個好冇目的、好 random，但係好好玩、了解自己嘅過程咯。我同我當時嘅 partner。你係咪規劃型嘅人？絕對唔係啦，係啊，亦都每次規劃都發覺係失敗嘅，即係好多次好想規劃一啲嘢，你發覺唔係我唔中意規劃咯，而係個天同埋條路就話俾你聽，你係唔適合規劃，同埋好多嘢唔到你規劃咯。即係例如係當我自己以為我自己做藝術做得好好，開畫廊喺我嗰個界別有啲人認識嘅時候，就好大上頭，同一時間開咗3間畫廊實體喺香港，但係原來一個屈尾十一夜就可以執晒3間，哪怕係 podcast 幫人條片啦，完全冇規劃嘅，冇計算，估唔到嘅。哪怕係緬甸精工，當初求其一隊波，即係你點會諗到係可以變咗做一件事呢？亦都讀 econ 都冇諗過做雜誌。我嘅呢10幾年其實都好聽就話涉獵咗好多範疇啫，唔好聽就係話你亂嚟喎，好散喎，周圍跳嚟跳去嘅。有個演藝圈嘅朋友喺中段認識到我啦，跟住佢就話：哇，其實你條命同你份工，即係好似金庸小説入邊嗰啲主角咁喎。其實你就係一路咁經歷緊唔同嘅嘢，然之後你就學晒各大門派嘅武功，然後你唔係話邊一派好打得嘅表者，而係你不知怎地碌咗一啲你自己嘅 style 出嚟咯。我會形容之前係一個意外嘅 bonus， 意外嘅爆氣啦。咁忽然之間呢，可能多人聚焦咗呢一個台，或者我呢個節目，或者呢一個 podcaster， 咁大家對你嘅要求就會唔同啦。我覺得香港不嬲嘅生態唔單止係網絡，都係嗰排興乜呢？就大家一窩蜂去做，然之後做冧咗佢呢，咁就玩第二樣嘢㗎啦。咁無論係所謂 content creator 啦、KOL 啦、YouTuber 啦、podcaster 啦，我覺得都係一路都睇到呢一個咁嘅 trend 嘅。咁而我覺得有一樣有趣嘅嘢，就係有一段好長嘅時間，大家都話喂，其實
香港人或者人而家係冇咁多 attention span， 即係個 attention span 係好短啊。咁但係意外地，啲人原來開始中意聽長嘅嘢。咁我覺得呢樣嘢俾我嘅啟示就係、其實大家都覺得咁懂得去計算市場，大家都咁懂得去睇啲analytical 嘅嘢，啲 exposure、啲 reach、啲 like 數。但係如果你問我覺得而家係活喺一個咩嘅年代呢？就係、越唔計算，越有機會爆出咯。即係唔計算，你都有計算啦。即係你冇理由拍一個10個鐘嘅片，其實係冇嘢發生噶嘛。但我意思就係、當大家都追住同一樣去計算，咁你都計算嘅時候，咁你輸嘅機會率好高咯。畢業2年後應該係我同幾個朋友做一個 T-shirt 嘅 brand， 係肯定係我做過所有抌錢出嚟嘅生意最失敗嘅一次咯。嗰陣時仲做緊傳媒啦，咁啲朋友又覺得對時裝有啲興趣，咁大家都有啲 connection， 就覺得我想同多啲香港本地嘅時裝設計師又好 graphic designer 又好合作，就出 T-shirt 嘅。咁就好似我哋嘅 T-shirt 係一個 canvas， 咁就同唔同人合作咁樣去發生呢件事啦。Total loss 咁滯咯。我哋當時嘅 T-shirt 係300幾蚊一件，咁其實好明顯就係你唔識做生意啦，同埋你諗得唔夠周詳啦。咁我覺得以嗰個年紀嚟講，蝕咗嗰個價錢，學到呢個 lesson 係早啲跌到都係好事嚟嘅。其實好早幾年呢，有一個好出名嘅 meme 咧，就係話，即係佢講緊好多好成功嘅公司，其實佢都係做咗一個 platform 一個媒介，但係其實佢唔需要坐貨㗎嘛。咁我覺得嗰個亦都係我做 T-shirt 學到嘅一個經驗咯。我覺得係起伏嘅，咁但係起伏都好喎，因為有好多嘢起伏代表佢仲有個生命力咯。咁而我覺得而家係上返嘅，咁有一段時間，正如好多其他行業或者好多其他投資產品一樣，都係沉得好緊要啦。呢個 game 最難玩嗰樣嘢就係，即係譬如最近有一幅名畫喺美國應該係拍賣 Jackson Pollock，咁破晒紀錄啦。咁有好多人出嚟鬧就話：喂，畫唔係咁樣俾人用。咁但係我覺得呢個講法係其實遠古至今都有㗎啦。咁但係起碼啲人會諗到會用藝術品去咁做。藝術尤其是係當而家咁驚 AI 或者要擁抱 AI 去討論 AI 嘅時候，藝術係最可以去 utilize 同埋去用到 AI 嘅一個媒介咯。無論你係去 analyze 呢個界別，或者藝術品係有利用到 AI 嘅，或者我哋調翻轉嚟諗就係，當所有嘢都咁電腦化、電子化、人工智能化嘅時候，一個人類着住個工人服，鋪晒地，劈啲顏料落去捽出嚟，佢嗰種錯誤、嗰種 organic、嗰種 manual， 可能先係最值錢。唔好用值錢啦，先係最特別咯。我舉例，我要寫一啲嘢，我都會諗嘅就係，今日大家咁忙喺度碌，點解我呢一篇嘢值得你停低先？咁我咪會諗下，究竟喺我人生活咗30幾年入邊，我有啲乜嘢係同其他發佈緊嘢嘅人唔同？咁喺我睇到嘅嗰個世界，我睇到好多好有趣嘅嘢。咁我咪會想用一個有趣嘅文筆同埋方法去講嗰啲嘢咯。因為我嘅感覺就係，咦，好似冇人寫緊呢啲嘢喎。如果到啲人會去標籤嘅時候，咁即係代表我輸出嘅嘢係有一個統一性，同埋有一個風格。咁某程度上，我想俾大家睇嘅嘢係睇到，然之後佢哋 receive 到啦。咁鍾唔鍾意就我控制唔到咯。所以我未必會對 label 呢樣嘢好介懷咯。我覺得係要認命咯。即係我發覺咧，好多好成功嗰啲人成日出嚟講啲語錄咧，都會話記住啊，千祈唔好放棄啊，
你只要唔放棄，可能你嘅機會就係聽日起身嘅時候會嚟。我唔係唔同意呢句説話，但係何謂認命呢？啲人覺得認命就係一個好似相對地 negative，就係你向現實低頭。我眼中嘅認命就係要好誠實咁去面對自己叻啲乜嘢，同埋唔叻啲乜嘢，同埋要聽多啲人講咯。當我未做緬甸堂我個 podcast 嘅時候咧，就處於一個真空時間，我就諗緊其實我應該做啲乜嘢呢？咁我就開始思索下我個褲袋裏面我有啲乜嘢，咁於是我就諗啦，咁不如做 content creator 啦。跟住我就真係揾咗2個人，一日出街拍咗啲嘢啦。當時係想拍一啲類似搞笑幽默啲黑色喜劇啲嘅嘢，跟住我就俾我老婆睇，佢睇完佢就話：你 delete 咗佢啦，唔好睇啊！咁我嗰刻好沮喪啊，我就覺得我有少少好想同佢拗話，你唔明㗎啦，你都唔係做 content 嘅。但我嗰刻就會諗，係喎，其實如果連你身邊最親嘅人，佢都係一個用家，佢都係一個觀眾嚟㗎嘛。咁如果佢都覺得唔好嘅時候，咁我憑乜嘢覺得係你唔識啫？佢會識嘅，我唔會再諗嗰種唔緊要啦。呢個係我第一條片啫，我第2條唔得，咪第100條咯。我覺得嗰個係我眼中嘅認命咯。咁當然當聽緊呢個訪問嘅人係一個大學生啱畢業嘅時候，佢仲係打緊第1份工，咁梗係去搏啦，梗係去碌啦，梗去試啦，因為你都未知你叻乜同埋唔叻乜。但我覺得一個有翻咁上下社會資歷嘅人，多啲聽識你同埋識你嗰個範疇嘅人講嘢咯。當你有嗰個睿智去問啱一個人，其實嗰樣嘢已經就等同我啱啱所講嘅人脈一樣，係省卻咗我撞好多板，同埋靠自己去睇書、去讀個 course、去問人嘅。但係喺我宏觀，無論我做藝術，叫做喺演藝創作嘅邊皮度喺度打轉，以至好多範疇啦。我覺得好多人太過相信自己咯。人啊，我覺得係要赤裸啲、誠實啲面對自己 ，welcome 多啲最赤裸、最難聽嘅血淋淋嘅説話，一巴一巴咁冚埋嚟。當你第一下好想反駁嘅時候，你第二日再諗下，而嗰啲説話往往就係令到你去 build 一個 business 或者 build 自己事業會容易啲咯。想睇更多精彩內容，記得訂閱我哋 Business Focus YouTube Channel， 撳埋個鐘仔，仲有 download 個 app， 咁就唔會錯過最新嘅財金經濟資訊。如果想傾廣告合作，可以用呢個電郵聯絡我哋。